盡量就經過個 demi point 嘅位置，所以我會做 rise 嘅，好 first position， 然後我哋 rise up 4拍，落4拍，咁樣做一段時間。大家好，我係 Kammy， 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新手 on point 有啲咩要注意，同埋會遇到啲咩問題嘅。聽到好多人咧都會話覺得咧 on point 咧好靚啊，所以我就想學。咁但係咧第一樣嘢要注意咧就係on point 咧唔係一樣可以即刻做到嘅嘢，我哋係需要有一定嘅基本功咧，先可以 achieve 到 on point 呢件事嘅。所以咧千祈唔好心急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整親嘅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on point 痛唔痛㗎？咁你睇下得隻鞋啦，但係其實咧我哋鞋同埋腳之間咧可以擺一啲叫做 toe pad 嘅嘢咧去隔住，令到隻腳咧唔會咁坐落個地下度嘅。咁好啦，咁揾到一對適合你嘅鞋，你嘅老師咧亦都覺得你 ready 去 on point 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就要去開鞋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會係整腍個鞋頭先嘅。如果咧隻手唔夠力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腳啦。咁揾個腳踭咧咁樣踩呢度，咁然後咧就會有人問咁咩係 cut 板？我聽過要 cut 板嘅喎。咁 cut 板咧其實就係將佢個鞋底個板咧掹出嚟，然後 cut 咗後面嗰一忽仔佢嘅。咁縫鞋頭係咩啊？我見到有啲人喺度攞個圈，然之後喺度亂咧，好似好靚咁。其實咧佢就係想令到個 platform 咧更加闊同埋穩陣嘅。仲有一個動作要做嘅咧，就係我哋要敲下隻鞋嘅。因為咧佢係木嚟嘅，所以咧我哋通常都會敲咗佢啦，敲下埲牆啊，或者係敲地下，總之敲過幾十下咧，咁佢就會安靜少少啦。咁我頭先咧就講咗呢一種係木啦，咁其實咧而家仲出咗一隻咧係膠嘅 point shoes 嚟嘅，咁但係咧我個人咧就唔係好建議新手 on point 嘅朋友仔咧去着膠嘅 point shoes 嘅，因為咧我哋係想練習到我哋 go through 晒全部我哋嘅 metatarsal 去到 full point 咁樣，所以咧 demi point 嗰個位咧，如果着膠嗰種 point shoes 咧，佢就唔係好經過到，佢就會直接幫你推咗上去，所以咧就唔係好練到功。所以我個人咧就會比較建議咧係着翻木嘅呢一種嘅 point shoes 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，咁希望咧大家可以同你嘅 point shoes 做到好朋友啦，拜拜。